哈！歡迎嚟到小和夫的世界，我係小和夫。Hello， 各位師兄，大家好啊！又係我小和夫同大家一齊玩玩具咯。首先咧就祝各位師兄咧2017年開開心心 Happy New Year！我哋今年咧第一隻嘅 preview 就係呢一隻啦，呢一隻嘅 Fans Hobby MB01 Archenemy Master Builder。好啦，我哋睇一睇咯。嗱，咁呢度咧就係佢嘅玩具啦，咁揸住把劍啦。咁另外咧，嗱呢度就係佢個頭嘅樣啦，同埋 MB01咯。咁啊，側邊又係佢嘅樣啦，後邊啊就係佢嘅車型啦，點樣變形啦，完全變形啦，係啦，嗱啲 warning 啦，呢邊就係一個車型啦，我哋睇埋個底喎，個底咧就同個頂一樣嘅咯喎，係啦，呢個嘅 Archenemy，咁我哋咧就叫佢做 Scourge 啦，好，咁我哋而家就攞佢出嚟玩下先，好，我哋就攞咗佢出嚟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主體部分啦，咁另外咧呢一度咧就係佢有幅圖啦，佢嘅 instruction 啦，同埋咧佢嘅武器一把嘅大劍咯喎，係啦。咁我哋而家就真真正正攞佢出嚟玩先。咁我哋就攞咗佢出嚟咯。我哋睇一睇佢咯。咁其實咧，等小和夫咧就解釋一下先，就同大家咧溫下書啦。咁其實咧，嗱我哋就睇翻呢一度啦。咁其實咧 Scourge 咧，佢本身咧就係呢個嘅2000 Car Robot 裏面咧嘅一個嘅角色嚟嘅。咁佢本來咧嗰一集咧就係講咧，嗱好似呢度咁樣啦，就係講咧博派咧本來就有6個成員咧就係坐太空船咧嚟地球嘅。咁嗰一集咧就係咧阿文哥本來佢哋就係想將佢咧就接翻去博派基地噶啦。咁但係咧就係俾阿六變麥咧就係咧攞咗佢哋嘅原始體喎。咁剩翻架飛船咧就係俾翻博派，咁冇用啦嚇。咁樣咧佢哋就每人咧就需要咧就揾翻自己一個嘅身體嘅。咁阿六變麥咧就係諗到就係將佢哋自己嗰一個，將佢自己嗰一個嘅邪惡嘅火種咧，就整咗入去博派嘅原子體入邊，咁就可以咧完全可以控制到佢哋嘅咯。咁而阿 Scourge 咧，咁我就叫佢做跟翻 TVB 個譯名啦。咁佢就叫做咧災禍嘅，係啦。咁我哋就用翻災禍嚟到叫佢啦。咁災禍咧其實咧就係一架嘅大油車，就有成10萬卡侖嘅油嘅喎，同埋阿文哥。同埋咧六變麥3個咧結合埋一齊，就會成為咗呢一個相當強勁嘅戰士啦。就會係喺咧 Car Robot 嘅第14集嗰度出現嘅喎。咁我哋就睇一睇佢咯。嗱，我哋而家就近佢嚟睇一睇啦。好，咁我哋就由個頭開始睇咯。嗱，我哋睇一睇個頭啊。咁個頭雕咧都好靚啦。咁啊有翻佢嗰啲薄荷綠色啊，就係佢黑紋咧嘅傳統嘅顏色嚟嘅咯。咁我哋一路睇咧，就睇埋咧佢嗰個可動喎。嗱，咁個頭啦，360度啦，上下都冇問題喎。咁跟住啦，嗱，佢嗰條天線咧側邊嗰隻咧，又係可以喐得嘅喎。咁我哋再睇啦。咁啊嗱，佢個肩膊啦，佢個心口啦，咁佢個線條咧都幾靚嘅喎。佢係簡單得嚟咧，又有啲仔細嘅喎。嗱，我哋睇一睇啊，嗱隻手啊，嗱呢啲咁嘅部分咧，都有啲仔細嘅雕刻喎。佢個腹部啦，咁佢個腹部咧，佢條腰呢個位置咧，咁啊可以轉啦。隻手嗱，拎開佢先，嗱轉得啦。咁另外咧，亦都係啦，係可以咧，係特登設計到可以咧向下喐嘅喎，做一個少少嘅鞠躬嘅姿勢。咁另外隻手咯，咁隻手咧嗱，膊頭呢度咧就可以360度啦。咁另外向外咧就可以係咁樣嘅，咁都做到90度喎，超過90度喎，嗱可以再上啲嘅喎。咁後邊呢度啦，咁後邊呢度咧，佢咧呢一度咧，我哋睇翻後邊呢度啦。咁佢咧就有一個嘅倒後鏡嘅，咁呢個嘢咧就唔接得嘅，好硬嘅。咁咧就有少少阻啊，小和夫就覺得，但係咧亦都係可以咁樣啦。就將佢個膊頭咧，就咁樣成個拎後咗咧，就可以咁樣獨立喐嘅，其實係手臂。咁所以咧向外咧都做到90度嘅喎，可以伸到盡嘅喎。其實嗱呢度90度喎，可以做到咁樣啦，兩邊一樣啦。咁其實呢一度亦都係個齒輪關節啦，呢度就轉，
呢度咁樣喐得啦，係啦。咁我哋就睇翻隻腳咯，隻腳又係齒輪關節啦，好清脆啊！係啦，咁啊轉得啦，跟住啦，膝頭哥呢個部分咧就係一個 double joint 嚟嘅，就可以超過90度啦，咁就嗱可以做到咁樣啦，一個超過90度嘅咯，好靚啊啲聲，向外啦，向外都係一個齒輪關節啦，咁啊跟住個腳板個接地性啦，左右喐完全冇問題啦。前後都冇問題啦。我哋再睇一睇咯。嗱，我哋睇一睇佢隻腳咧，睇得好仔細。嗰啲雕刻咧好靚啊。嗱，有啲好似油壓咁樣嘅嘢喎，好靚啊。同埋啲膠質咧都好好啊，好上乘啊，好硬淨啊，絕對係。史和夫覺得係超越咗 MP 嗰一啲嘅膠質嘅喎，好硬淨啊，好厚料啊個感覺。我睇一睇啊，咁佢呢一度咧就係跟翻咧一個嘅 G2 Laser 紋佢本身嗰個設計嚟嘅，咁個車頭部分都喺後邊呢度嚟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亦都係一個金屬嘅部分嚟嘅喎，咁個腳板亦都係金屬嚟㗎啦，呢度都係金屬嚟嘅。咁嘅手咧。隻手就係一隻手指喐得啦，跟住下邊就3隻手指啦，咁樣嘅手啦。隻手嘅部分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攞佢嗰啲武器出嚟咯。我哋較翻低少少個鏡頭先。好，咁佢有啲乜嘢嘅武器咧？就係呢一把嘅大劍咯。佢呢一把劍咧，嗱，我哋睇下佢嘅比例咯。其實咧。差唔多有佢成個人咁高嘅喎，好靚啊！嗰個手感咧，好有手感啊！就係點樣咧？好厚啊，啲料好厚嘅透明膠啦。咁我哋睇一睇啦，嗰個雕刻都好仔細，嗰啲紋好靚啦。咁我哋咧就揸落佢嘅手嗰度咯。咁佢咧中間嗰度咧就有條坑嘅，咁佢呢度咧亦都係啦，有一個接合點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套落去啦。一個筍位咁樣啦，咁咧就可以咧就揸得到嘅咯喎，好似而家咁樣啦。咁啲師兄就話：喂，咁點解佢連槍都冇啊？嗱，因為點解咧？咁我哋就嚟睇下呢一度咯。咁其實咧，佢膊頭呢個位置咧，除咗可以咧射飛彈之外咧，嗱呢度射飛彈啦，仲可以咧射激光喎，好似而家咁樣喎。嗱，又激光又飛彈，咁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好強嘅武器嚟嘅，其實已經係咁。佢仲有一把咧，呢一把好勁嘅劍，憤怒之劍啊！呢一把叫做好犀利啊！咁佢平時咧呢一把劍咧，除咗可以揸住之外咧，仲可以咧收埋喺呢一度嘅。咁大家見到啦，咁佢呢度有個窿嘅，咁其實兩邊都得嘅。咁佢中間呢個劍柄呢個位置咧，呢個就係一支嘢嘅，就可以咁樣攞咗佢出嚟嘅。咁就可以咁樣收納落嚟喎。嗱，咁就可以收納到嘅喎。咁其實兩邊都得嘅，就任你中意點樣都得啦。咁呢度反轉，咁呢度就有一個啦，又係，咁啊可以收翻佢啦。嗱，咁啊平咗嘅咯喎，就係咁樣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埋其他嘅刻紋出嚟對比一下先。好，咁我哋首先咧就有請2000 Carobot 嘅 Scourge 出嚟啦。嗱，我哋睇下佢嗰個高度對比咯。咁其實咧就係到佢個心口嘅啫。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啦，兩隻對比一下。咁其實咧，大家就會睇到咧呢一隻咧嘅災禍咧 MB01災禍咧，其實咧就係根據翻咧呢一隻嘅 Scourge 咧，佢嗰個玩具嘅設定嚟嘅。嗱，塊面側邊都係一啲薄荷綠咁樣啦，紅色嘅眼睛啦。咁另外咧，嗱個心口呢度又係啦，有一個咁樣嘅灰色嘅紋啊咁樣啦。我哋睇一睇啦，側邊呢度咧，嗱腰呢個部分又係佢就係特登跟翻佢呢個嘅喎。咁所有都係啦，都係有翻呢一個嘅 Scourge 嘅影子啦。咁當然啦，佢係仔細好多啦，佢新嘅雕刻。睇翻後邊咯，
都係啦，有一個嘅車頭喺度啦，特登係模仿翻佢呢樣嘢啦。再轉一轉先，嗱，我哋咁樣睇一睇。嗱，佢哋嘅人形對比就係咁樣。咁當然啦，個可動性就係會大大提高翻啦，已經係。咁啊，當然啦，呢一隻係好重手，重手好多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埋呢個嘅 MP10B 出嚟先。咁我哋嘅 MP10 就喺呢度咯，咁我哋就擺中間啦。嗱，咁大家就會睇得到啦。咁其實咧，佢兩個嘅高度咧就差唔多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呢個膊頭嘅關係咧，就變咗咧睇落去咧，佢就好似高大好多咁樣喎，好似好勁咁樣喎，勁好多咁樣啦。咁同埋咧，佢呢把劍咧又係啦，佢有一把咁大把嘅劍啦。咁啊變咗咧睇落去咧就威武好多咯。啊，咁樣，咁咧黑紋啊只係一個斧頭啫。咁佢哋三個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埋我哋久違咗個電子磅嚟磅一磅佢哋嗰個重量先。好，咁我哋咧就攞翻呢個嘅 Hario 嘅電子磅出嚟，開咗佢先，就攞嚟磅一磅，究竟佢哋呢三個嗰個重量係點樣咯？好，咁我哋首先咧就攞呢一隻嘅 Scourge 嚟磅下先。咁佢嘅重量咧就係202個 gram 嘅，係202個 gram。好，我哋又攞 MP10B 出嚟磅一磅咯。哇，係咁佢就重好多啦。咁佢咧就有200啊，唔係，咁佢就有422個 gram 嘅，係啦，422個 gram 啊。我哋就再攞佢嚟 MB01 災禍嚟到磅一磅咯。哇，係咁佢咧就足足有842個 gram 嘅，即係話佢係等於兩隻佢咁重嘅喎。佢係有兩隻佢咁重嘅，所以咧真係啦，真係重好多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咧就攞佢嚟到變形咯。好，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就攞佢嚟變形咯。咁我哋首先咧就將隻手呢一個部分啦，好似而家咁樣啦，收翻咗個拳頭入去先。咁而家咁樣啦，兩邊一樣咯。好啦，咁啊收好咗咯。咁跟住咧就將佢咁樣先向外轉啦，跟住就伸上去啦，兩邊一樣咯。咁樣咯。咁跟住咧就將個頭咧就將佢咧反轉先。嗱，我哋咁樣容易睇啲啦。咁跟住呢度咧，其實呢度就可以咁樣揭開先嘅，咁樣打開後邊呢個位置啦。跟住就將個頭咧咁收納落去先啦。咁就將嗰隻耳仔咧就向下，咁成個頭咧就套咗落去嘅咯。跟住咧就咁樣閂翻佢啦。呢度咁我哋正面咧睇翻就係咁嘅樣咯。咁跟住咧就將呢一個車頭部分咧就咁樣向上，兩邊一樣啦。嗱，咁樣咧個車頭咧就合起咗咯。好，而家咁樣咯。咁跟住咧，我哋記得啦，呢一度咧，我哋就轉翻好佢先，因為呢度咧之前咧就係擺把劍噶嘛。咁我哋就係啦，咁樣咧就整翻平佢噶咯。咁跟住咧，我哋就再做埋呢一個位置，打開呢一度啦，打開咗呢度咧，就有個油罐咧，就可以喺度咁樣攞出嚟嘅喎。好似而家咁樣啦。咁攞咗出嚟啦，咁跟住咧就向下咁樣，再向外咧就反翻呢塊嘢出嚟，咁就得噶咯，兩邊一樣咯。咁樣就好輕鬆咧，就做咗呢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呢一個蓋咧就將佢吸翻佢啦，好似而家咁樣咯。好，咁跟住咧就兩隻腳咯。咁腳呢度咧就首先就將呢個嘢鬆咗先啦，咁樣吸咗落去側邊呢個位置，遮住呢啲油壓先，遮住呢啲油壓位。係啦，即係好似咁樣啦。咁跟住咧個腳板呢度個腳踭咧就向下咁樣折埋咗先啦。跟住啦個前腳掌啦向上啦，兩邊一樣啦。
就係咁樣咯。咁跟住咧，隻小腿咧就伸上大腿呢一度咧，呢度就有一粒掣嘅。嗱，咁我哋就撳咗佢咧，咁先至可以咧褪到上去喎。咁跟住嗱，呢一度咧，佢呢度有個窿嘅，咁呢度有個接合點啦。咁我哋就咁樣接合落去，咁啊成功咗噶咯。咁兩邊一樣咯。呢度撳咗佢先啦，咁隻腳就可以褪到上去啦。嗱，咁樣咧，我哋嘅車型咧就完成咗噶咯。當然啦，我哋仲要係點樣咧？我哋仲要將呢啲轆，因為而家咁樣咧係咁樣係刮地嘅，咁我哋就要將呢啲轆咧就攞翻落嚟啊！記得就咁向下得噶，咁樣就可以噶咯。呢邊又係啦，咁樣個轆咧就落咗去咯，兩邊一樣咯，喺呢度啦。咁個轆就落咗去啦，呢邊就係啦。咁我哋嘅貨櫃車就真正變完咗咯。我哋擺喺下邊先，較低呢個鏡頭先。我哋而家行得好順㗎。我哋睇一睇啊，都好靚啊，好大架嗰個車頭都。呢度散咗先，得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大油桶啦，呢度就俾人行上去噶啦，好重啊，好聚手啊，好靚啊。咁樣各位師兄咧就會喺度講啦，喂，咁我可唔可以咧就將咧 MP10嗰個貨櫃擺落去俾佢用咧？其實咧係唔得嘅。咁跟住各位師兄又話，喂，咁佢淨係得個拖頭咁唔掂喎，又話一個油車嚟嘅，咁個油罐喺邊啊？咁其實咧據可靠嘅消息咧就知道咧，其實咧呢一間咧 Fans Hobby 咧就喺度研發緊一個超強火力嘅一個油罐噶啦，就會有勁多武器同埋咧係可以咧發射呢個嘅飛碟嘅，即係同佢以前嗰個嘅 Laser 文嗰隻一樣嘅。所以咧，大家就一定要密切期待啦。其實史和夫都好期待，因為咧，我係好中意咧，其實之怡嗰個油罐噶。點解？因為咧，佢係除咗貨櫃之外嘅另一個巨型車輛嘅一個嘅配備啦。所以咧，史和夫係好期待喎。我好想要嗰個油罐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埋其他嘅黑紋出嚟對比一下咯。嗱，咁我哋首先咧就攞咗MP10B 嘅貨櫃形態出嚟先啦。嗱，咁大家就睇得到啦。其實咧就真係個 size 咧就真係大好多，真係大好多。嗱，咁樣啦。咁另外咧，我哋再攞埋咧我哋嘅 Scourge 出嚟啦，嘅貨櫃形態。基本上咧，其實咧呢一個嘅 Scourge 嘅貨櫃形態咧，佢都係長過，佢變咗車之後竟然係長過 MP10B 嘅，因為佢係一架嘅油車嘅關係啦嚇，所以佢個頭咧個車頭係大啲嘅。咁既然佢長啲，我就擺呢個位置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又睇一睇咯。咁佢兩個嘅對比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就較高呢個鏡頭，就再對比一下啦。咁我就用一個史和夫式嘅對比啦，就係將架車插落個地下度咁樣啦，好似。好，咁我哋又較翻高個鏡頭先，係咁啊，較翻好咗。嗱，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長度啦。其實咧佢真係大架好多，就係咁樣啦。咁樣今日咧史和夫嘅 preview 呢一個嘅 MB01就係到呢一度噶咯。咁樣咧，不如咧史和夫分享一下啦。咁樣咧，史和夫玩完呢一個嘅MB01咧嘅災禍之後咧，就覺得呢一間廠咧係第一
個作品啊，佢竟然係會出一隻黑紋嘅，咁我啊覺得好得意啦！竟然有一間廠咧，第一個作品竟然係出黑紋之餘咧，仲要係一個嘅 G2 Laser 嘅黑紋，即係呢個嘅災禍 Scourge 咁啊，好好奇喎！其實史和夫咁，但係咧玩完之後咧就會覺得哇，真係好正！點解？因為咧佢嗰啲雕刻咧又靚，膠質又好喎，咁佢亦相當在手啦。好，咁我哋今日嘅 preview 咧就真係到呢度啦。好，咁多謝各位師兄收睇，多謝各位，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史和夫的世界啊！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咧，歡迎留翻言俾我喎。當然啦，如果喜歡本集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啊，同埋咧叫多啲人 subscribe 我啊，因為你哋嘅 subscribe 咧就係我嘅動力來源。多謝大家，拜拜。